大家好啊！其實隔音露台咧係好需要加裝趟窗嘅，令到每扇趟窗咧都能夠互相緊扣起嚟，去隔咗室外大約90%嘅噪音。嗱，以下嘅片段中咧，大家可以聽下咧，關咗窗之後咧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加裝咗露台趟窗之後呢，仲可以加裝呢不鏽鋼蚊網嘅喎。呢款蚊網呢，就亦都可以防貓嘅，又可以拆落嚟清洗啦。另外仲可以加裝呢個窗花添。以下落嚟呢，同大家介紹兩款呢較受歡迎嘅室內蚊網款式，分別有拉染式啦，同埋呢個橫燙式嘅。有支鎖匙可以鎖嘅。咁樣就可以到。呢支鎖匙都可以鎖嘅，會掹走，佢就開唔到㗎啦。今晚上你这小肉必须赶紧放到这里啊！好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。